地址係地鐵華強北站 D1 出口，行出嚟 D1 出口咧，往前邊行10米左右，咁樣咧，我哋會睇到呢度有一個賽格通訊市場工業大廈，記住喎，係工業大廈。跟住咧就係左手邊呢條街啦，左邊呢條街咁樣行入嚟，係呢度咁樣行入嚟咧，喺電梯嘅後邊少少，呢度189A 號鋪卓越智能呢間就係啦，189A。大家好，今日咧就繼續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呢隻聯想平板呢一隻咧，因為係品牌嚟噶嘛，所以咧佢嘅解像度、清晰度，其實之前我哋都有介紹過呢一隻平板，包括呢排時間咧，到基本上啲客人都係睇緊呢一部啦。咁我哋首先咧嗱，呢一部平板我哋再講一次啦，再講一下佢咧嘅清晰度，呢隻係高清屏嘅，佢有兩個模板一。仲咧係高清嘅一個芒，一個咧係磨砂嘅，但係咧就中意高清嘅朋友會更加之多啲哦。就我喺呢度嘅一個睇到嘅話咧，就係高清嘅話，你睇起嚟咧佢可能係更加舒服啲嘅，更加之清晰啲。咁我哋去睇一下啦。嗱，呢隻嘅流暢度係非常非常勁嘅。呢隻嘅話咧，佢嘅 RAM 係8，佢嘅內存十足內存係128，即係話咧係8+1 200嘅一個實在嘅一個內存同埋一個運行非常非常快嘅。咁佢呢一部嘅一個處理器都係而家目前華強北裏邊嘅平板係佢算係最高噶啦。佢嘅處理器係做到非常好嘅，一種型號嚟嘅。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一下啦。嗱，呢隻咧佢係仲有呢個咧，佢咧除咗係一個平板，佢仲係一個。開通一個電腦模式，即係有陣時要辦公啊、做下嘢啊嗰啲啊，就可以用佢。佢呢隻咧，佢有幾種都可以睇得到㗎。嗱，大家可以睇一下嘅。佢咧仲有係電腦模式，我哋去呢度可以睇一睇。而家呢度一撳嘅話咧，而家嗱呢度就會變成咗電腦模式啦。咁配埋嗰個 keyboard 啊嗰啲嘅話咧，就可以辦公啊，或者係有陣時做下嗰啲文書啊嗰啲啊都可以嘅。咁嗱呢啲嘅話，嗱因為呢隻係 Google 版嚟嘅，國際版嚟嘅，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啦。嗱呢度嘅話咧係退出嚟電腦模式，咁樣嘅話咧就有翻轉頭東一個平板啦。咁咧佢呢隻咧佢都係可以分屏嘅，即係話有好多朋友都唔陌生噶啦，之前都有講過，佢可以分割畫面咁樣。咁其實咧我哋咁樣去撳一下咧，佢都可以噶。係，而家咧就係分成兩個屏幕。咁譬如啦，係而家我哋再分一下都可以嘅。雙擊三下之後咧就可以。呢度再雙擊三下嘅話咧就可以分屏，佢最多可以支援到分成4份，即係話分成分成1/4咁樣都可以。咁有陣時有陣時中意睇波中意睇股票啊，中意睇劇啊，嗰啲都可以同時進行，咁樣嘅話都係可以嘅，冇問題。呢隻嘅話咧，佢係非常非常高清，而且佢嘅流暢度都係非常非常快嘅。咁而家咧平板嘅話咧，我哋都會送埋啲 Apps 俾你睇，可以睇波、睇埋劇、電影，同埋嗰啲日韓劇啊，嗰啲都有嘅。最新嘅嗰啲戲啊、劇啊，嗰啲全部都有，包括嗰啲直播台、電視台。而且咧，我哋會有嗰啲Netflix、迪士尼、HBO 嗰啲都係獨立分開嘅，可以俾你睇嘅，即係唔需要話撈埋一齊嘅，唔需要去玩咁樣。直接咧就係會有俾你一個 Apps 咧，係直接分開打開入去睇，一點入去咧就直接係 Netflix、迪士尼同埋 HBO 嗰啲全部都係獨立分開嘅，就係同嗰啲譬如講喺香港充錢啊，需要充費嗰啲係一樣嘅，入去係一樣嘅嘢。咁咧就大家嗱呢度可以睇一下啦，呢度可以睇到好似而家呢度有埋嗰啲劇而家都係有最新嘅嗰啲錄劇，最新嘅嗰啲佢會從嗰啲高分嘅去俾你去講日韓劇，嗰啲都有台劇啦、港劇、短劇、電影嗰啲全部都有。咁譬如啦，而家最新嘅話咧，好似呢一部啦，韓國製造，我哋都可以點入去睇一下嘅。佢呢部嘅話咧，就係而家目前都係最新嘅，佢都會自動 update， 自動會更新到嗰啲最新嘅嗰啲劇出嚟。係咁，好似大家睇到呢一部咧，就係而家最新嘅韓國製造呢一部。
佢咧係講韓文，因為呢一部係韓國劇，但係咧佢會有中文俾我哋，有中文字幕俾我哋睇，因為有啲人係我哋又唔識嗰啲韓文啊嘛。非常非常流暢，非常非常高清嘅，即係嗰啲最新嘅戲、最新嘅劇嗰啲，佢都會自動 update 出嚟。咁樣，比如講啦，而家到第幾集嘅話，根本上係冇問題嘅。佢呢個就話都全部都會 update 到最新嘅嗰啲嘢。咁大家咧就可以嗱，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過嚟試一下嘅。佢呢一嘅咧，我哋有埋嗰啲 keyboard 加嗰啲保護套，全部都係有一 set 嘅。都係連上嘅嗰一套，全部都會有成套俾埋大家。仲有咧，而家嘅話咧，我哋要有多配一個耳機，聯想嘅耳機，連上耳機呢一個係掛脖子嘅掛脖式嘅咁樣，音質都係非常好嘅，因為都係品牌嚟噶嘛。而家呢個嘅話咧，我哋係送埋俾大家嘅。咁佢有3個 size，有11寸。有12.1寸、12.7寸都有嘅，咁嘅話咧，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試一下個質素。價錢嘅話咧，我哋一定會俾到最優惠價錢嘅。呢一隻盒仔咧係 P7嚟嘅，呢隻咧就係比之前嗰隻 J8 Pro 咧，佢係呢隻係5.4藍牙。之前嗰一隻咧係5.2藍牙，即係話咧佢呢隻嘅 CPU 咧比嗰隻會更快少少，但係咧都係一樣，都係4+32嘅內存嚟嘅。咁而家我哋一用咧睇埋啲 app 咧又更新咗，就係又升級咗，就係可以睇到嗰啲其他國家嘅嗰啲直播台啦，包括嗰啲獨立分開嘅 Netflix、HBO， 包括迪士尼，就係有啲 app， 我哋啲 app 會有做過一個升級嘅。咁大家都可以過嚟試一下。呢隻嘅流暢度咧都係非常好嘅。呢一隻睇係頭戴式耳機嚟嘅，即係 Sony 裏邊嘅一個第6代，而家出咗一隻係第6代嚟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之前係第5啊嘛，而家係第6代，咁咧就可以睇得到啦。有呢一隻咧係米白色嚟嘅，咁呢隻嘅話你啲質感啊都咩嘅話都係做到非常好哦。咁個音質嘅話咧都係OK 嘅，非常靚。有埋自動降噪，因為大家呢度睇到啦，會有自動我有 ANC 嘅，之後話有自動降噪，包括嗰啲上一手下一手嗰啲最基本嘅都會有嘅。咁呢隻嘅話咧，呢度嗰啲膠質啊，都係做到非常之舒服，很柔軟啊，非常之柔軟，好舒服。咁呢度咧又一樣咯，嗱呢啲嘢全部都係一樣。而家嘅音質咧都係做到非常好嘅。咁我哋可以試聽一下佢嘅音質啊。平時喺呢度咁樣戴住追劇啊咩嘅話，驚嘈到人哋啊，都好好嘅。咁樣嘅話，音質都係非常之好。佢嘅音咧就是好高清，即係嗰個聲音好清楚，而且咧佢嘅重低音啊都係非常之分明，都 OK 㗎。呢一個就價錢又唔係話好高咯，就性價比超級好嘅，都大家可以到鋪頭試一下。因為而家出咗呢隻第6代㗎啦，都係之前而家 Sony 出到第6代嘛。我聽到你嘅話，個音質嘅話都係非常唔錯嘅，大家都可以到鋪頭試一下，會俾到一個最優惠嘅價錢。反覆多次呢一隻咧就係愛創嘅一個 K50嘅呢一隻點唱機嚟嘅，好多朋友都唔陌生噶啦。比佢細啲嘅 size 咧有 K30，仲有比佢大啲嘅話 K70都有。但係呢隻 size 嘅話咧係好多朋友嘅一個喜愛。咁咧後台嘅話都有幾十萬首歌可以俾你咁樣去點嘅。支持嗰啲手機點歌啊、數碼點歌啊嗰啲都得，或者喺呢度，因為呢個係 Touch Mode 嚟嘅，之後佢喺呢度去玩啲歌啊都得嘅。咁呢個咧我哋咧仲可以送埋啲 app 一樣咯，可以俾有陣時睇戲睇劇。如果一個人嘅情況下嘅話咧，喺呢個 Mon 睇都夠㗎啦，都可以，都會送埋啲 apps 俾你哋可以去睇波啊、睇劇啊嗰啲啊都得嘅。咁咧佢呢隻嘅話咧，點唱機嘅話咧就一定有嗰啲卡拉 OK 㗎啦，就係有2個麥嘅。咁嘅話咧就屋企有陣時啦，同啲 friend 啊一齊玩一下，有2支麥就可以合唱嘅話都得嘅。咁呢個嘅話咧嗱，呢啲大細聲喺呢度可以轉到嘅，大家都睇到啦嚇，呢啲都全部都係 OK 㗎。咁呢隻嘅話咧就係佢仲可以支持嗰個呢度USB 啦。HDMI 啦，即係插一條線咧接駁到我哋嘅電視機上邊都可以 Type-C 充電啦嚇，嗰啲全部都係 OK 嘅，非常好。咁嘅音質啊都係好靚噶，大家咧都可以到鋪頭度試一下，睇下啱唔啱啊，中唔中意啊？我哋都會俾優惠價錢啊，大家可以到鋪頭度試一下，唱一下歌，睇下個音質啊嗰啲點樣。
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鋪頭咧仲有好多其他啲產品嘅，大家嘅話都可以有興趣去到鋪頭度試一下。如果有睇啱嘅產品，我哋都一定會俾到最優惠嘅價錢嚟嘅。呢個大家可以請放心啦。多謝晒，拜拜。